家好，我係 Gadis。咁滾滾豬咧而家就去咗瞓覺啦。點解我會咁得閒喺度拍片唔使陪住佢咧？就全因為咧我上咗呢個睡眠訓練嘅 course 啦，咁就可以將滾滾豬咧而家放喺佢自己嘅 BB 房，同埋可以喺佢嘅嬰兒床入邊瞓覺，唔使我再抱啊搖啊咁樣去氹佢瞓覺。所以咧喺佢瞓覺嘅時候咧就係我嘅 me time，耶！咁喺分享睡眠訓練之前咧，我就要介紹下呢一架車俾大家啦。呢一架咧係我為滾滾豬整嘅忙碌窿窿車。咁每一面咧我就安裝咗好多唔同嘅玩具啦。咁首先同大家分享下呢面先。呢度咧其實就最主要係俾佢大少少先玩嘅。咁就係教佢日常嘅自理啦，希望佢第時可以幫自己綁鞋帶啊。跟住呢一個咧就係魔術貼啊。跟住呢個咧係呢啲叫咩扣我都唔係好知。咁樣係啦，扣啦，然後就有扣鈕啦，學扣鈕啦，第時。然後咧，而家可以玩到嘅咧就係呢個拉鏈啦。佢咧都已經識得將佢拉落去噶啦。咁第時咧就可以教佢拉翻上嚟啦。佢最中意咧就係喺鏡入邊望下自己啦，去觀察下自己嘅表情啊，或者觀察下自己嘅樣嘅。咁下面咧，我就選擇咗呢一個木琴啦。好，跟住呢一面。呢度咧，佢而家可以玩到嘅咧就係呢一個啦，有數珠珠啦。雖然佢而家唔識數，但係咧顏色亦都對佢嚟講好有幫助嘅，咁就令佢更加想玩咁樣咯。咁呢一個就係砌圖啦。暫時咧我都係淨係同佢講下話，哦，呢個係正方形，呢個圓形，呢個係三角形咁樣去同佢介紹下佢自己嘅玩具啦。呢一個咧就本身係喺飯台嗰度玩嘅，咁為咗湊位嘅關係咧，咁我就將呢個索埋落去啦。其次咧就係呢一個。呢一個咧都係攞嚟蹬下腳嘅啫，咁但係我覺得都幾有意思。咁喺未來咧，可能我哋都會同佢灌輸一啲時間嘅觀念啦，即係譬如你玩具可以玩幾耐啊，咁我哋就可以教一個 timer 啦，然後就話俾佢知，呢一個鐘鐘一響咧，咁我哋就要做第二啲嘢㗎啦，咁就可以俾佢隨時都睇到，慢慢學習咁樣喺佢嘅生活上面可以應用翻啦。跟住咧呢一面咧就係而家玩得最多嘅一面啦。呢塊板板其實佢係啲數珠珠嘅板板嚟嘅，咁佢就有10種唔同嘅顏色，然後就將啲珠珠擺翻落去。咁支筆咧暫時俾我收起咗，因為我驚佢整唔見咗，咁所以咧我就暫時收起。但係佢而家咧就中意咁樣拍拍拍啦，咁就啲珠珠就會有啲聲，咁佢都好中意嘅。咁呢一個魚魚咧就係一啲亮片啦。跟住就係可以俾佢掃嚟掃去咁樣嘅，呢一個就可以訓練佢嘅觸感啦。喺佢玩嘅同時咧，我又可以教佢，呢個係魚魚，魚魚上面咧就有鱗片嘅，咁樣同佢講下，咁俾佢知道一啲認知咁樣啦。跟住呢一個就係燈仔，係啦。咁呢啲純粹都係俾佢玩下嘅，就撳下嘅，就觸覺方面刺激下咁樣啦。呢一個咧就係語聲筒。網睇咧，其實語聲筒咧係可以話到俾你知發聲嘅原理嘅，咁所以咧我都買咗一個啦，同埋語聲對佢哋嚟講咧，佢哋係好中意啊，咁所以就安裝咗喺呢個位啦。呢個咧就係一個衣夾啦，咁又係第時教佢拎嚟夾嘢咁樣用嘅。咁暫時呢一個未用到，不過因為衣夾喺我哋屋企嘅出現嘅次數其實都比較多，因為同佢食飯嘅時候佢比較瘦啦，咁一啲飯衣咧其實佢要夾住，咁有陣時佢都會拎住個夾夾嚟望嘅，咁所以咧我都擺咗個夾夾喺度。下面呢個咧就係彩色滾輪啦，又係我之前講啦，每一面都需要有一個彩虹顏色嘅東西去吸引佢嘅注意力嘅。咁而家佢雖然未識得玩，但係偶爾咧佢轉到嘅時候咧，佢都會觀察得比較耐嘅。跟住最後一面咧就係呢個啦。咁呢個而家係用唔着嘅，但係我希望喺未來佢開始有少少可以語言能力嘅時候咧，就慢慢教佢啦。咁上面咧呢一 part 咧就係日期啦，跟住仲有時鐘啦，跟住呢度咧就係星期啦，就可以喐嘅。咁每一日就同佢講翻，今日星期幾啊，咁樣就教翻啦。咁等佢慢慢即係學習得容易啲啦。然後呢邊咧就係月份都一樣啦，咁就第時會慢慢逐個教佢嘅。呢一個就係4季啦，咁下面呢一個咧就係早午晚，跟住呢一個咧就係天氣，係啦。咁我覺得呢塊板幾好嘅，對於佢之後嘅學習嚟講都係尚算唔錯嘅，咁所以我就留一個大嘅位去安置佢。咁呢個啱好啦，係啦。跟住咧入邊咧就係可以裝一啲玩具啦。咁
咁我咧之前係好想有一個版面咧係攞嚟裝呢一類型嘅觸角布嘅。咁呢一個係刺蝟啦，其實我都係喺拼多多嗰度買嘅咋。我覺得呢一個有跳跳狀咧好特別啊，所以就買咗呢個俾佢睇下佢中唔中意先。中意我就繼續買。咁暫時咧佢都係摸下啜下咁樣咯，係啊。跟住入邊其實仲有其他玩具嘅，咁佢最中意咧就係呢個巴士啦。睇唔出呢個係巴士係咪？呢個其實係一架巴士嚟嘅，係啦。咁就係抽紙巾嘅原理啦。咁佢因為佢好中意紅色啊，咁所以佢就超中意呢架巴士。同埋咧，入邊都有呢啲啷啷玩具，都買咗嘅。跟住其實我早嗰排咧喺拼多多嗰度都買咗呢類型嘅卡啦，咁但係佢好快就擺咗入口咬，咁咬完之後咧就係霉咗，咁我就唔係咁想俾佢，咁可能遲啲開始學習嘅時候就會同佢用呢啲卡仔啦，係啦，我就仲買咗呢啲咁嘅，呢啲叫咩啊？不織布嘅卡仔，係啦，咁呢啲可以洗啦，霉到好污糟嘅話就可以放落洗衣機一次過洗，咁佢都唔甩色㗎，我都係喺拼多多買嘅，又係好似10零蚊咁樣咯，好平，係啦，咁就有啲佢啲顏色都比較鮮豔，同埋都做得幾好嘅，係啦，咁我就諗住慢慢開始同佢認下圖案啦，認下啲食物啊，動物啊、數字啊咁樣咯，即係同埋同佢講下啲顏色啊咁樣。首先要介紹下我揾嘅呢一個睡眠訓練嘅顧問嘅 IG 先，IG 我擺呢度。咁點解我揾佢咧？其實純粹我係有一日碌到佢 IG 啦，跟住見到佢好 details，即係樣樣嘢都做好多，揾好多資料啊，去做文學參考啊。最緊要係佢 IG 最上面嗰欄 info 寫住可以免費諮詢，跟住我就免費諮詢下佢，問下佢問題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就覺得問完之後，佢俾咗一大堆回覆我啦，咁係千字文嚟嘅，咁我就睇完之後咧，慢慢改善。咁我跟咗佢俾我嘅資料咧，1、2日左右咯，咁我就已經見到 BB 有明顯嘅改善啦，見到佢晏晝瞓得長咗啦，咁所以咧我就決定要 join 呢個睡眠訓練啦。咁呢個睡眠訓練咧，其實就為期14日啦。咁我 join 佢個 plan 咧就係 3-in-1 嘅 plan 嚟嘅。咁首先講下BB 初時嘅問題啦。咁一開頭咧 Jenny 去接我呢一個 case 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就問咗我好多問題啦。咁我就要好詳細咁樣寫翻俾佢睇，滾滾而家係一個乜嘢狀態。然後咧佢就會做一個詳細嘅分析報告俾我睇。咁分析報告我就擺呢度俾大家睇啦。咁喺差唔多14日完結咗之後咧，我先開始我嘅小睡訓練。咁因為咧要確保晚上睡得好啦，晏晝先可以開始做訓練嘅。咁晏晝其實都唔使點樣訓練，因為夜晚做好咗咧，晏晝一落 BB 床，其實佢就已經知道要瞓覺。咁而家咧係我唔嗌佢咧，佢係唔會起身㗎。我覺得呢個變化真係好神奇啊！睇到呢度嘅你一定唔多唔少都有少少疑問嘅，所以咧我就請咗 Jenny 去拍條片，再同大家講下到底點解會成功得咁快。我哋一齊聽下佢講。Hello，我係 Jenny，好開心咧可以幫助到月月同埋 Gladys 去進行睡眠訓練。咁點解 BB 可以轉接得咁快，由一晚夜醒7次，餵夜奶7次，而去到第8個晚上一覺瞓天光咧？關鍵咧就係在於 Gladys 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媽媽，同埋非常之好嘅學生。咁除咗佢對住月月咧有無限嘅支持之外咧，佢仲係非常之了解課程嘅內容啦。佢有啲咩問題唔明就會即刻問我啦，而且佢就係好精準咁樣執行到我叫佢做嘅嘢嘅。咁佢嘅呢個溫柔同埋一致性咧，就係成功嘅關鍵啦。咁喺課程之中咧，就有唔同嘅睡眠訓練方法選擇。Gladys 所選擇嘅方法咧，就係最快最有效嘅方法。咁喺業界裏面咧，就已經冇乜人再用 cry out 噶啦，因為 cry out 係一個非常之差嘅方法，大家千祈唔好用。咁喺過程之中咧，我哋會滿足咗 BB 嘅心理需要同埋生理需要啦。咁佢有啲乜嘢需求，餵奶啊、換片啊，我哋一定會做咗先嘅。然後心理上咧，我哋都會俾 BB 知道，其實媽媽喺身邊㗎，你可以安全安心咁樣自己去學習瞓覺。而且佢都會選擇咗一個非常之有效嘅方法，係一個哈佛醫學院嘅醫生所創立嘅方法，係非常之有效同埋安全嘅，咁令到佢可以安心咁樣繼續使用啦。咁最後咁佢就可以好快咁樣學識咗自己入睡，再自己咁醒返。咁呢個咧就係對 BB 最好最有安全感嘅一個過程啦。
喺過程之中咧，都發生咗啲小插曲嘅喎。咁月月其實已經好叻啦，自己入睡，自己連接睡眠週期，其實都瞓咗好多個鐘噶啦。但係佢都仲係有啲早醒嘅問題。咁原來原因咧就係因為月月嘅哥哥喪標，佢係隻貓嚟嘅。咁佢半夜咧就會自己推門走入 BB 床嗰度同 BB 玩。同埋佢推門嘅時候咧，咁夜晚就黑啦，咁但係去到清晨嘅時候咧，就會有光入咗間房度，影響到 BB 瞓覺。咁呢個咧對 BB 係非常之大嘅影響嘅，因為喺清晨嘅時段咧，褪黑激素就會減少，清醒激素嘅增加。咁呢個時段咧係最難嘅時候，係最容易醒嘅時候。如果可以保持一個全黑嘅環境咧，咁對 BB 嘅睡眠早醒呢個問題咧係好大嘅幫助嘅。堅持同埋一致性係最重要嘅因素。呢年嘅課程入邊，除咗有詳盡嘅報告分析之外咧，其實仲有超過100條影片係可以俾我重播又重播。咁當我咧遇到困難，佢又未得閒覆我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就會開手機啦，跟住睇翻嗰啲影片點樣講點樣做，咁就跟住佢做咧就唔怕唔記得啦。咁隨時都可以睇翻，無論你係去咗旅行啊，定係想俾屋企人睇啊，換咗照顧者啊，都完全冇問題。而家咧入咗佢嘅 WhatsApp 提問 group 咧，仲會有5日嘅免費小課程送俾大家。佢咧癲到咧整埋非用版同埋人用版嘅日間照顧攻略。咁如果大家都有興趣嘅話咧，就快啲 join 我哋嘅 WhatsApp group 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